開出少少，等佢個速度拉出啲呢邊，向我呢邊係啦，係啦，嗰個搭翻過啲，少啲，係啦，OK 就咁。即係你哋玩嘅時候嗰個唔緊要啦，我到時俾我做。咩啊？張畫，張上台。邊張啊？你送咗呢個張啦。係叻。翻嚟拎咗去俾屋企人睇啊？係啊。佢哋話 O 唔 OK 啊？好靚啊！好靚。但我阿媽就話呢隻色咁怪嘅。好彩啫，你阿媽賺就大劑啦。點解？通常我啲嘢咧俾我媽睇，我媽讚我抌咗佢嘅。點解？佢阿媽俾你，俾佢阿媽睇。你睇下我由頭到尾都冇擦過佢。嗱，我係用咗好多嗰個筆嗰個鋒，即係側鋒啊！我用咗好多側鋒嘅地方。咁啊，畫呢度咧，又畫下下邊啊！你哋睇嚟好似好容易啊！一陣間你自己試下就知啊！嗱，我到而家我都冇落過白㗎。嗱，我成日講有啲熒光色咧。你一擰落去咧，佢就起㗎啦。係用好少嘅啊，你唔覺㗎？咁啊，檸檬就大方啲啦，你攞佢嗰啲嚟用。係嘛？檸檬係咪大方啲？嚇？邊個喺度？邊個 fans 啊？邊個係？咁冇翻幾日個 band 啊？阿優子俊個仔。Frankie 點啊？蒸發咗嘅點解？有冇佢消息啊？係有。點解唔返學啊？你問下佢點解唔返學？係咪差唔多識呢個人係啊。嗱，我全部差唔多，唔係話全部，大部分唔出嘅，有少少我會捽啊，彈一彈佢。但係其實我好多融合位嗰啲都唔出㗎。邊度啊？顏色嗰啲位啊？唔出嘅。唔出㗎。唔係感覺唔同啊！嗱，黑色唔好亂用啊嚇！咁咧呢啲白咧，如果咁樣出咧，你發覺咧，佢會比平時我哋見得到嘅白咧係會更加白，因為我之前冇捽過佢。
咁啊差唔多成盒色嘅我都會用到啊。你睇佢上面嗰個前面嗰塊布咁嘅顏色啊，我用咗幾多隻顏色啊？你睇，越多啊！咁啊，逆光位咧，我都係用翻帶少少藍調啦，我都係喜歡用翻少少藍。你清楚啊？我以後都唔會再畫噶啦，今日就啊。祝大家好運啦！啊，早就學啦嚇。咁有時咧，我又唔會話全部都係用大筆㗎，我又會有時用下細筆。你睇下呢啲有少少細筆喺度㗎，即係有少少似好似 Van Gogh 嗰啲筆法咁啦，Van Gogh 即係梵谷嗰啲筆觸咁啦，咁啊，所以咧呢啲有好多人咧係會中意粉彩咧，係用呢啲表達咧係多過捽嘅。咁你睇下而家佢嘅彩度都仲相當高啊，因為我冇捽過嘅緣故咧，所以相當高啊個彩度都仲係但係呢啲捽嘅係咪冇咁襟擺啊？呢個唔係我哋考慮嘅範圍啦。咁你大家睇到咧，跟住喺度落嚟啦。嗱，咁我咧有時咧，我又會落少少筆，好似筆觸咁嘅，我又會落少少筆觸，係啦。有啲同學話似冇顏色咁你陣間你可以自己試到，你就知噶啦。嗱，你考試咧，咁用我呢種方法畫咧，我未見過人衰嘅，未見過同學衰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學唔學到 catch 唔 catch 到就你哋就睇你哋自己嘅。個人肥定係邊個咩啊？你邊個人合格㗎？你邱子俊咁咧，畫啲嘢咁差咧，都可以合格㗎。係色彩學考。因為 sharp 啊嘛。我哋用呢種手法，上次去畫嗰個鯉魚門寫生咁包辦晒差唔多全部，你睇。就係用呢招啊！就係用呢招咋？係咪一個特別啊？因為佢啲色會比較豔啲咯。呢隻出啲啊！嗱，睇就好容易啦，一陣間你自己試下你就知啦。嗱，黑色嘅部分咧，我就會捽嘅。黑色嘅部分咧，我唔會話唔捽嘅。黑色我會捽少少。黑色唔係本身唔係顏色嚟㗎嘛，係明度嚟㗎嘛。如果你能夠學到我呢度咧，你嘅粉彩咧已經基本係無憂㗎啦。我停一停機先。